同相转啊，定相乜唔鬼记得啦。跟住总之就係咁样，佢话你嗰阵时唔佢话咩平啲又有，佢话你自己唔买咋嘛，佢话咁讲係咪。跟住落去理论就哦冇㗎啦，佢话你又砌好晒，佢话咁你不如买多个啦，加多唔知几蚊。跟住一个正版啲摩打贵到黐筋咩百几二百蚊。啊你点睇好嚟啦。有几多个人试过俾你，有几多个人第一次买四驱车嘅俾人 fix 咗，买完係发现係冇咩㗎。啊仲有啲零件咧，好容易唔见嘅。佢又冇士啤嗰啲齿轮啊，仲有唔系齿轮啊，有粒啤领定乜鬼嘢啊？嗰、个轴心嗰度咧，即系两个辘之间咪有条车轴咁样，有条条咁，跟住咧佢会有粒啤领嘅，要套住佢套住。哇，嗰粒嘢极易唔见。你玩下咧，你落街玩啦，黐筋。我好记得细个有一次放，即系同啲 friend 玩，即系我啲 friend。攞我部车嘅话，喂借嚟交换部车玩啦，即系我借俾佢玩，即系佢碌个坑渠，即系碌两碌，黐孖筋喺坑渠度碌咧，一系坑渠咧坑埋震两震，之后成个碌即系已经飞蹬到出咗嚟，之后嗰粒啤领从此唔见咗，就已经系开唔喐，极弱智，跟住极易唔见，正版嘅车嚟嘅，唔系都系好唔襟撞，唔得实正，好。跟住有几，跟住仲有有几多个人系谂住话，我、哦、四驱车旋风密林，你系咪真系话以为旋风密林可以出到旋风密林龙卷风嚟卖啊？悭啲啦，肯定唔会，咪又系咁，根本买边部车都系一样嘅，系你个摩打啊或者点啊，有啲咩唔同咪又系胶嗰嚿嘢，系嘛？好嚟啦，小心啊，系啊。你哋中意睇四驱兄弟定四驱小子啊？最旧系四驱小子啊！四驱小子系着橙色，四驱小子系比较合乎人体工学咯。嗰啲高尔夫球唔系高尔夫球棍，曲棍球棍喺度勾架车啊嘛，勾嚟勾去先识，即系佢一路左右咁喺度摆，即系咁你先系合理啊嘛，大佬。你四驱兄弟嗰啲猩红啊，转弯啦，旋风密林喷口啊，佢即刻黐筋啊！你有遥控都话可以咁样啊，大佬完全系星控出绝招啦！旋风密林龙卷风之后就转啊！好嚟啦，你要上去。哎呀，可惜啊，仲有啊，俾到噶，我啱啱又谂住俾得太大力啊，我都谂紧。咁啊，啱啱咧就讲到咩嗰、那个系失。絕招嘅话咪有啲囉，我去到后来四驱兄弟咪有啲唔知咩空气刀啊定乜鬼嘢，话咩有隻叫黑蜘蛛啊嘛，黑蜘蛛就咩可以戒爆唔知咩空气，有一戒爆人哋嗰啲车辘啊定乜鬼嘢，咁好辛苦买啊黑蜘蛛返嚟。有好多江湖传闻，我记得细个有条友同我讲咩嗱，你买黑蜘蛛啊咩送空气刀啊唔知乜鬼嘢，佢话真係可以戒爆人哋啲车。佢哋唔好买啲普通正气啲咩阿豪阿烈嗰啲，哎呀，阿豪阿烈嗰啲仲有，再嚟系又似你啊，争少少，阿豪阿烈嗰啲佢话冇用噶，嗰啲咩正派汽车冇，阿豪阿烈嗰啲车明明系最，即系一般嚟讲，哎呀都系最靓噶啦，主角啲车点会核突得去边，即系俾人喺度怂恿，之后我买咗个黑蜘蛛翻嚟。黑蜘蛛咧极难贴啲贴纸，因为佢成架车咧黑色噶，跟住佢咧有好多嗰啲纹花纹咧，极难贴得极整齐嘅，难砌到黐线。即系我系嗰啲有完美主义者，有少少完美主义者嗰啲精神毛病，跟住一贴得唔好啊，即刻都搣翻上嚟，搞到极。后来已经有少少嗰啲贴纸已经唔黐用，有啲烂啊，已经系砌到好猛，因为极难黐。咁啊，因为嗰啲阿豪阿烈嗰啲好易黐啊嘛，就咩喺个定风液度黐一塊嘢啊，同埋车前面黐个豪字烈字嗰啲好易黐。咁啊，跟住今日佢同我讲咩黑蜘蛛，佢唔知边度荃湾定边度有得卖咩空气刀，佢咩你可以去咩又喺度乱咁噏啦，喺度咩荃湾唔知边间玩具铺啊有噶，全香港得佢卖。
之后我叫我 friend 去，我跟住醒啊，我话俾你听，我话唔会，我话冇咁蠢，自己细个我都唔系住嗰头啊，话俾你听，起码搭去荃湾，如果我搭嘅话，起码要十几个地铁站啊，黐孖筋，哎呀，咁啊谂住俾十几个地铁站，仲有啊。咁啊，我叫我啲 friend 去啦，我就将呢个消息同佢讲，不过我就唔系话我讲嘅，边个就话咧，荃湾个有空气刀卖唔知咩200蚊嘅啫，我话都算抵啦，如果可以真系戒爆人嘅车，爽死！之后我话好啊，咁啊过去，之后佢就话去到之后咧就翻嚟就当然系兴斯文罪个鬼友啊，佢话玩具铺一间佢话极噏耷嗰啲，佢话四驱车都好似得几架卖，咩零件都冇啊，都要谂住去睇下。佢话莫讲话空气刀、摩打啊、咩啤领啊嗰啲乜鬼嘢都冇，好系啦。最后生命睇你点啊？想再扭啊，可惜啊！再嚟，黎英想弹入去啊，仲有啊，黎英想控住啊。黐线咁样啊！地铁打手，黐线啱啱先闹咗成十几分钟，有机会，哎呀！有位兄弟都试过俾人呃啊嘛，咩去佢问文具铺有冇物 G P 晶片卖，成日好贱我啊！有啲人唔知啊，好坏心肠，成日喺度放啲流料出嚟，喺度弄人为乐。好，小心啊！但系四驱车，我觉得咧，四驱车咧，你喺嗰啲赛道玩，我反而觉得唔好玩。讲真，你喺街，我以前喺嗰啲单车径嗰啲放。你啲四驱车，你喺嗰啲赛道咧，你知我哋嗰啲普通屋企砌得嘅赛道有几长啫？你谂下，咪最多几尺咁，是但整个兜几圈咁完，即系一路睇住，即系重重重重重咁极快过几圈，完全冇油换性嘅，你觉唔觉得？好嚟啦！哎呀，祝生命护住个皮球啦，想再嚟噶啦，可惜啊！好嚟啦，想再比啊！啱啱讲到话嗰啲赛道咪极短嘅，你咁样喺度睇，喳一声咁样兜十几廿万个圈，又有何意思啊？系嘛，靓波啊，黎英！仲有加通片啊，你有冇睇啊？即系四驱兄弟、四驱小子一开头放架车落去，一嘢揈落去，一嘢摔落去喺个膊头嗰个位就开始啦，之后就一嘢。啪咁样飞落去咁样开波，极硬正。你试下真人咁做啊，一突摆落去，嗰个已经系散晒部车，蹬到嗰啲支离破碎。嗰个咩啊系啊，话俾你听，啱啱仲见到有人讲咩 E2set 底盘，佢乜鬼嘢讲到好咩底盘咩底盘咧？点解要咁做咧？唔系话咩 E2set 底盘劲啲，我话 E2set 底盘垃圾，极废。嗰啲胶咧 cheap 到不得了，撞一下已经崩咗，我记得已经系裂鬼咗个车头嗰个位置。哎呀，靓到黎英连追啊两口啊，真系啊！嗰个 E2set 底盘你谂下，最旧嗰啲四驱车咧系黑色嘅，嗰啲胶系硬身好多，冚落去唔烂嘅。即系我旧时好细个粗玩嘅四驱小子嗰啲咧，真系货俾你攞曲棍球勾落去都唔会点烂。后来四驱兄弟嗰啲 E2set 底盘嗰啲车咧，哇，脆弱到不得了啊！俾人拍一拍，即系好似拍力支咁脆，话俾你听，极易烂。咁啊，点解要分唔同底盘？当然就系我唔同零件啊，支援唔同底盘啦。唔好意思，佢话你旧嘅零件唔该 upgrade 啦，好似嗰啲一定系咁样噶，等你冇得重用。好，黎英想再吸落去。黐线咩买老翻？我真系唔会买老翻，买正货啊，梗系就系贪佢正货，以为正货襟硬啲啊，到点知买翻嚟都系咁易。咁脆弱，我嗰下先精神打击啊！细个储咁多零用钱，系嘛，搞咁多嘢，你明唔明？嗰下好失落噶，大佬，系嘛？通常日本嗰啲玩具都脆弱啲嘅，冇嗰啲鬼佬嗰啲。你谂下，你睇鬼佬嗰啲以前玩具广告，攞只手喺度揈一嘢掉，掹落街。你睇 Toy Story 嗰个安仔定咩就喺度攞个胡迪攞梳化唔知点弹啊，或者乜鬼嘢飞嚟飞去啊嘛，啊
啲胶有弹性，我一冚落去就爆咯。我记得我即刻就要搵，已经崩鬼咗啦，即系前面要搵个咩，要装个咩龙头，嗰啲咩龙头凤尾装嚟有咩用嘅？其实有冇人知加重架车，加重架车令架车跑慢啲定点样吓、啊？防撞。识买买副厂火花铁环无敌咩嚟啊？仲有嗰啲咩？我想知咧，仲有咧，咪有碌棍咧，有碌棍，跟住上面有粒珠，定唔知加多个齿轮咁插喺中间，中间有嚿类似打横，又系类似定风翼，不过安喺底嗰嚿有咩用啊？吓、啊，有咩？即系同埋有碌棍，跟住嗰嚿嘢喺底啦，然后咧左右两端咧末端嗰度又会插一碌棍，系垂直向天，然后上面又再加粒嗰啲转转嗰啲珠，有咩用？啊！咩系用嚟转弯？转弯顺啲，有几顺啊？平时都转到弯，你都系跟住嗰啲四驱车都系跟路轨玩噶啦，会快啲嘅咩？因为有嗰嚿嘢转转转。你但系根据物理，唔系嗰啲越多呢啲嘢越多摩擦力，唔系会咩嘅咩？有人防撞平衡，总之好多嘢啦。个转弯唔会飞出赛道，呢、這个我就系、是，好似系，因为如果你嗰啲四驱车太快嗰啲，如果你有啲上系啊嗰啲路轨咧，咁你太快咧，你用啲劲摩，如果你唔压低啲，佢就会变咗一嘢飞到唔知飞咗去边啊！但系总之就系嗰啲赛道，你根本唔够大就唔好玩咯，我觉得系咁样咯。而且就算大，我谂。大极你咪都系一分钟咪跑完咁啊一路睇自睇住耶耶耶，你根本冇办法改变赛果，你换系咪先？讲真，即系你唔同你话四驱兄弟有你星红加油啊，上啊嗌多几声佢加速噶嘛，大佬啊你跑慢边多两嘢快啲，你睇嗰个四驱车你咁样喺度喺嗰个场内咁样，哦一开头你已经领先咁，你都系领先噶啦。咁如果落后紧嘅，你走去暂停，拎走部车换零件，有冇可能可以连追，即系追翻你换零件时间咧？冇可能噶嘛，大佬。唉，依啲真系黐孖筋啊，轻鬼咗啊！唉，好彩啫，好彩啫。好，士兵即刻拱出去啦，系嘛？睇下先。又系话去清华大桥，话咩去清华大桥玩仲好啦，够长系嘛，最长嘅赛道系啊。如果你要搞四驱车赛道喺清华大桥就得，咁就可能有得追，因为你够长你先可以追到嘛。你换零件换快啲，哦呢个吓摩打唔好啊，似乎要换一换啊，或者太重啊，即刻剥走个壳或者点点点。吓吓，仲快呢、這个壳都多余啦！讲真系嘛，要嚟做乜咧？得个靓字一开头，掉鬼有个壳佢减轻个车嗰个负重，仲快装个火箭，好似嗰啲反斗奇兵咁啊！呢次最劲，话俾你唔系装啲咩摩打，你装嗰啲帮佢系咯，你又唔系话有咩氮气加速嗰啲咩拉草，玩到咁啊就话有嗰个分别系嘛？啱唔啱？即刻建议啦，立即同香港政府讲，我而家帮你搞个发达大计，而家四驱车 hit 紧啦，嗱整紧啦下一套，而家你即刻立即整个统筹个亚洲四驱车大赛，咁啊喺青马大桥或者港珠澳大桥啦，咁啊横跨嗱呢啲咩最中意啊咩中港一家人乜鬼嘢咩大珠三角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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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亲情联系。亲子啊，同乐四驱车比赛，跟住再加埋咩中日友好啊，成啊咁样，系嘛？一齐喺度玩四驱车，喺青马大桥嗰度玩，好似我玩嗰个 Watch Dog 咧，咪喺嗰啲吊篮嗰度咁样喺度，唔系喺嗰度话你惊影响赛嗰个桥啊，唔紧要，我哋喺嗰啲吊索嗰度咧就整个赛道嘅，咁沿住咁样一路喺嗰个又高又低上车啊，咁样肯定系超好玩。我问你入场费、参报名费就要俾唔够噶啦。呢啲哇，喺青马大桥玩一世人有几好啊，大佬
系嘛？肯定个个扑过嚟玩，日本仔啊最兴啊，哇正啊！佢 sky， 佢啊好摩斯咯，而佢即刻话好有趣喎，佢呢啲赛道系嘛？正到抽筋啦、啊！听起我自己都想玩。你中意劲？如果系技术高嘅，仲可以跑埋个钢索嗰度，一路喺度跟住喺度跑，即系跟住嗰个四驱车。因为四驱车比赛都系咁样嘛，一齐嘅话要人车合一噶嘛。其实就唔使嘅，你放咗上去，正常都系咁，由佢自己跑。除非要换电咯、啊，青马大桥会唔会长得滞，中途要换电？有冇可能啊？慈善500蚊冇人玩，咁青马大桥玩四驱车，你呢世人可以有几多次啊？你谂下，啊，梁振英都未必做到啊！呢件事而家话俾你听，喺四驱车即刻触犯法例，冇人可以做到。而家香港最大城仔都未必够姜咁样做。你话500蚊冇人玩，大把人玩啊！我听大陆啊、日本啊、韩国全部过晒嚟，系嘛？好嚟啦，所以四驱车呢样嘢真系好呃钱嘅，讲真都系真系同年都买咗唔少部，但系我虽然我买咗唔少部，但系我而家回头过嚟，即系开心嘅，但系好呃钱咯，讲真心，好似有啲兄弟之前讲咧，就话咩双星以前系会送摩打，后期四驱兄弟嘅时候就唔送噶啦，个四驱小子好似有送，好。咁你合理啊，大佬买部四驱车翻嚟摆咩？自己推啊，喺度咁样啊，攞手指啊笃咁啊，喺咁攞手指推嗰啲车5蚊、10蚊玩具铺有啦，唔鬼买你四驱车啦，系嘛？好嚟啦，女仔细个通常玩咩啊？男仔又玩四驱车，嗰、那个年代系玩咩？哇，芭比啊，定乜鬼嘢？有咩女仔有咩出名玩具？经典嘅玩具得芭比啊！讲真，但我唔系好觉得好多。我细个有时候去啲女仔屋企啊，得一个芭比，但系佢哋都唔系成日玩嘅。讲真，佢哋都唔系好中意芭比嘅。好，女仔玩啲咩？煮饭仔都系玩到小一二又唔玩啦，嗰啲啊，好嚟啦！女仔玩咩钢琴咯？好似阿妈通常逼佢喺度弹啊，或者点啊，系嘛？冇玩啲咩啊？真系谂唔到喎！讲真，跳橡筋绳咯，好似啲嘢简单啲啊，跳绳啊，呼拉圈，我嗰个年代系咁咯，啲女仔好中意玩呼拉圈，我唔觉，我细个觉得呼拉圈有咩好玩啊？黐线咁摇喺度斗挫几多下，好啦，心谂就系嗰啲好黑板嘅嘢，唔好玩嘅，啊，即系会玩一阵就好快厌咯，即系当然系锻炼到腰力啊、健康啊或者点，但系唔系好吸引到玩落去。好，俾佢上去，嚟啦！哇，靓啊呢下，阿英，佢射落去唔食，再吸落去好潇洒，有我再嚟，哎呀，本身系世界波啦，若不是有人救到，早啊入波了。好，有啲人话玩跳飞机，系嘛？仲有咧咩摘豆袋嗰啲，我细个完全唔知道喎，啲咩豆袋点玩嘅？讲真，豆袋我攞嚟掉啊，或者咩嗰啲，系嘛？佢摘豆袋跳飞机，以前啊都有嘅，都有啲人玩，冇，通常女仔真系唔知道，或者佢会去吹泡泡咯。我记得嗰阵时会有吹泡泡，玩呢啲比较多。美少女战士变身器系咪女仔会买？我上次有冇女兄弟可以即刻答我？成200几200蚊一 set， 我见到都觉得贵，我话黐筋买部数码暴龙好过啦，买啲变身器有几多个人系有几多个会买？讲真，真心我咧系黐孖筋呢个定位，200几蚊买个变唔到身嘅变身器，大佬。你话整埋件衫过嚟，我都还可以接受理解到。哦，你自己呃自己咩？越灵惊力量变身之后就自己入去
入去着衫啊！我已经变咗越野兔啦，美少女战士，你都还可以开心下，大佬嗰个咁嘅镜盒啊，嗰支棍200几蚊，要靠自己 FF 喺度谂。我依家已经系越野兔啊，或者点？真心觉得变态黐线。好嚟啦，日本仔点解可以咁狠心咁样卖200几蚊啊？好嚟啦！扭啊扭，哇吓扭啦！哎呀，争少少立到噶啦，小心啊！有冇人知道？你以为真系会用嚟变身咁买变身器？佢都个名叫变身器，你梗系想开嚟变身啊啦！嗰啲广告都系咁噶啦，佢嗰啲广告一开头就揾啲靓头，即系靓女啊，或者妹妹仔咁喺度攞住话咩？我哋要出动啦！跟住最后个画面系佢哋着晒嗰套衫咁样噶嘛，话咩？你都一齐嚟加入美少女战士啦！通常都系咁样噶吓，系嘛？通常广告正路都系咁样啦，啱唔啱？好嚟啦，要佢啲声效嘟嘟嘟嘟呢啲。嗰啲机械，嗰旧时啲科技冇咁发达，就系听到呢啲噶，招招招，棍棍棍咁样，你又会觉得好哦！我已经变咗身，充满力量。好，嗰啲蒙面超人啲变身腰带就系咁样，叽叽叽叽叽咁样，就有啲灯着下。有几多少我细个已经唔够胆带住呢啲腰带出街，讲真，我细个已经好有啲啊，跟住俾人话我黐线啊，系啦。即系我自己都知道冇可能咯，细个唔知太早熟定咩，觉得知道呢个系呃细路。好，俾上去啦，嚟啦，再撞个大侠想推噶啦，可惜啊推唔赢。啱啱咧就咩乌克兰定咩，就真系今日有单新闻就话咩佢个样咧就好似芭比嘅，就话咩好靚女，佢話冇咩發冇咩 PS， 佢有一幅相嘅，就話咩真人咧就好細個嘅啫，唔知16歲，跟住又咩咩黃蜂腰咩曱甴肚，哎呀，之後話又唔知個胸係點咧，又係有種昆蟲嚟形容咁樣啦。咁咧佢咧就個樣咧就即係好白淨啊，隻眼又大啊，嘴又細細啊咁樣咧，就成個樣咧就好似芭比咁樣嘅。咁咧啲人就話，即係佢喺烏克蘭就響曬朵啦，而家就話俾人咩真人芭比或者點。咁咧佢強調咧自己冇整過容，都已經好似芭比，天生麗質難自棄咁樣啦。咁咧之後記者咧就訪問佢啦，話佢話你係咪覺得自己會唔會加入藝能界啊？咁呢位芭比咧就話唔得啊，佢話因為咧我生得矮，佢就話咁樣佢知道咧自己做唔到 model。但系咧，佢就话咩自信心好爆棚嘅，佢咧就话觉得冇人比自己更似芭比，系咩？之后就仲有跟住咧，佢就我知道咧，学校咧入边咧好多男仔咧都中意我噶啦，佢话咩？全部佢话咩？校内嘅所有嘅男仔都为我疯狂，但系咧我一个都睇我唔上眼啊，即系一个都睇唔上眼。之后咧佢话佢哋唔系我杯茶，咁咧佢嘅男友条件系咩咧？我话俾你听，好。俾落去，唉，争少少啊！嗰个男友择友条件系咩咧？佢就话啦：我嘅男朋友咧一定要有气概啦，有礼貌啦，懂事啦，啊，跟住咧遇到事情咧唔会逃避，仲有咧最紧要咧就系要有浓密嘅头发。佢系咁讲，自己咧将来咧就希望咧吓成为心理学家就系咁。啊、所以你就知道啦，男人有浓密嘅头发几紧要。乌克兰啲靓女都系咁样，系嘛？好嚟啦，小心啊！哎呀，系咯，有啲人即刻话咩似达哥，我都唔讲，费事啊，我都费事讲话似边个咧，你自己谂啊，我都费事讲呢句，我本身已经收埋。唔系咁想讲啊！我话唔需要呢啲，唔需要张扬，狂风浪蝶我都费事讲。一早威名远镇去乌克兰啦，大佬踢波咁劲，哎呀，黐线啊！点解会咁样啊？哎呀，仲有几多啊？80分钟仲有机会嘅，你已经靠你啦，我哋一定追得翻。哎呀！
大镬啦，不多不多，喂，唔好铲啊，大佬，小心啊，哇，咁靓啊，铲得，睇下点啊，箍住个波，再揞落去，靓啊，张生平护住皮球，想推翻上去，靓啊，以为系推边，点知俾翻过嚟，黎英再吸过嚟，哎呀，可惜啊，都系俾人拦到，人哋嘅防守好出色啊，好一嘢撞上去，仲有机会噶，差唔多噶啦，呢一次攻势。都已经是尾声的了，黎英再回，哇，接下箍着波好淡定，好潇洒，我哋去到唔急住进攻的，好嚟啦，出埋嚟，唉，可惜啊，出得唔够好啊，落点唔够靓，哇，黎英又控到个波，完全超级靓的防守啊，俾到上去追逐生命，追逐生命点啊，呢下斯达转身再拖过嚟，再俾。可惜啊，对面血肉长城依然是黎英控住个波，黎英好在后面已经压得好上前的啦，镇守边路，郭大侠出到埋嚟，再嚟，哎呀，都是攻唔到啊，仲有 keep 住进攻，已经是十分钟的攻势噶啦，呢一个喺足球嚟讲已经是超劲，可惜啊，都是人哋嘅拦截真的太强了，只能够话。仲有冇黎英又攞到波啦？哎呀，可惜，硬啲。差唔多啦，系时候咧转个游戏啊 ，ECH 啊呢个 ECH Japan 第三系咪分拆咗 N 队定点样？第一波我哋赢佢3-0，转游戏先，辛苦各位队友。等等啊！